喂，大家好啊，CW 啊，相信呢一隻SHF 版 Gameverse 嘅 Wolverine 呢，已經係好多人都開過箱拍晒片噶啦。咁呢，我今次呢，就唔係要開箱，純粹講呢一隻 SHF 版嘅 Wolverine 啊，我就會講埋呢一隻嘅 Marvelous 版嘅 Wolverine 啊。咁我哋兩者呢，睇一睇啦，究竟可以慢慢睇一睇，究竟兩者有咩分別啦。好啦，我哋即刻去片啊！好啦，我哋就咁睇啊，你會見到啦，Marvelous 版呢一隻呢，感覺上面呢，就係會比較瘦少少啦，咁身形呢，就冇咁肥大啦。咁你見到呢一隻呢 SHF 版呢，咁個身形呢係會肥胖咗少少啦。你整體望到佢呢一個形狀嘅時候，無論大髀啊同埋手呢啲呢，都係會比較闊咗少少嘅。咁跟住睇到後面啦，我哋會見到啦，呢一啲位呢 Marvelous 版呢就會用翻藍色嘅呢一啲位。咁呢，因為係 Gameverse 版嘅呢，佢就呢啲位呢，呢啲三紋呢就會係用咗黑色噶啦。咁大家見到少少嘅分別，同埋Marvelous 版嗰條腰帶呢，佢比較粗少少啊，而 SHF 版呢會比較幼啲噶啦。好啦，頭方面啦，你見到啦 Marvelous 版呢個頭咧就會係咁樣嘅。咁牙方面咧，佢都係會有做到少少牙肉嗰啲顏色啦，你見到嗰啲口紅色。咁眼方面咧，但係都係差唔多噶啦。咁側邊啦呢啲闊度咧都係一樣。咁你會見到啦 SHF 版咧就係反而會係冇咁做得咁仔細啦，方面就你會見到啦口呢啲位咧。都係就咁嘅啫，冇做翻啲顏色，你會對比到係 Marvelous 版嘅顏色咧就會好啲啦。眼嘅嗰個眼珠嘅大細咧，其實都係差唔多噶啦。可能 SHF 版呢個眼珠要細翻少少。咁你見到啦側邊嘅話咧，大家嗰個都彎刀嘅頭就係呢個側邊咧，都係咁上下噶。後面咧就大家都係一樣，好咁你見到啦，Marvelous 版咧條頸咧只可以喐動到咧，咁喐動嘅啫。咁變相咧就係佢惡高嘅時候咧就差少少。咁但係 SHF 版咧佢就會加咗呢一個嘅設計啦，咁咧佢就可以惡高啲啦，變相嘅個感覺。落啲咧亦都係可以落咗少少啦。咁但係啦，如果舉得太高咧，都係有機會穿崩人咁樣試下走嗰陣。同埋可能呢啲位會有啲奇怪，會見到咁樣突咗出嚟。不過冇辦法，有時為咗可動咧，咁都係要犧牲少少。咁你又會見到啦，兩個咧就抬高嘅時候啦，都係差唔多。咁 Marvelous 版嘅手咧就可以做到咁上下啦，為咗安全。可以咁樣佢就可以高啦，後面咧就係可以做到咁上下。一支佢都身後邊嘅。跟住咧，我哋嘅 Wolverine 咧就可以，因為佢呢一個位咧，亦都係用翻佢呢度上頭揾到佢。不過另外就係可以褪後啦，嗰個呢一個位都用翻佢褪後。腰咧都係一樣可以做。
但係都係唔好轉咁多啦，我都係驚會好快熟。咁你變相就變咗為人咁但係跟住腳啦，咁啊馬肥隻腳就應該冇乜問題嘅，可以屈到腳尖咧都可以喐到。咁咧跟住腳咧喐動都係冇乜問題嘅。咁啊 Marfest 咧都係一貫都係嘅喐動啦。咁你腳都係喐到嘅呢啲位。咁後面睇啦呢一個嘅 pat pat。好啦，跟住呢個咧就係不得不提嘅部分，你會見到咧手臂呢個位咧係 Marfest 咧會做得比較好啦。咁嘅手毛啊，起碼係密密麻麻啲啊，感覺上面要見到呢啲感覺上面，始終毛咧就係都係 Marfest 做得比較好啊。咁你跟住就睇下啦。嗱 SHF 版咧呢一個毛咧就真係做得好粗糙啊！咁你顏色咧都係有啲會有上，有啲係冇上嘅，你諗下。咁呢個情況就有啲核突啦，呢一個就咁唯有將就唔好望手嘅側邊啦。嗱呢一個真係我覺得係全隻我都係暫時唔能夠接受嘅地方啊！因為佢嘅毛咧好似閃電啊，咁係有啲似閃電毛啦，呢啲感覺上。拍埋一齊睇啦，你會見到啦，邊個啲毛取勝啊？冇錯啦，就係 Marfest 啲毛咧就取勝啦。跟住你見到啦 ，Marfest 嘅金剛狼嘅爪啊，狼人爪就係會咁嘅樣啦，呢一隻。咁係三條咧會比較直嘅，咁啊呈你會見到兩邊都係啦，咁啊呈現比較直嘅，咁就可以做呢一啲爪啊。咁會可以俾 Colossus 掉出去嘅時候嘅呢一個動作啦，會方便嘅練習。好啦，咁我哋 SHF 嘅設計咧就會比較優先咁呢一個咧，咁佢唔使成隻手換啦，咁你只係咧將呢一塊換出嚟啊。但係咧，我自己覺得啊，如果呢一個設計嘅話，望落去咧亦都係會穿崩嘅，咁影相嘅時候咧就會見到好怪啦呢個感覺。咁呢一個換咧就係可以咁樣換出。咁你見到佢嘅爪方面咧，就會跟翻遊戲嘅設定啦，會比較係有少少闊度啦，同埋冇咁直噶啦，好似彎啲。你見到就好似一把嗰啲菜刀咁啊。頭先 Marfest 版咧會比較似間尺啦，感覺上。我諗換咗之後咧，會見到就係呢一個咁樣嘅手型，亦都係啦，可以做翻頭先嗰啲嘢，彎後咧出爪嘅呢一啲嘅動作。咁你話如果兩隻爪臂咧，我自己就會真係會鍾意呢一次嘅 SHF 嘅爪比較多，因為感覺上係似翻打機嗰種感覺。咁見到啦，我哋睇到就係呢啲。
好啦，配件方面咧 ，Marfest 咧仲有另外一個冇開口嘅頭啦，呢一個。咁跟住啦，仲有呢一個漫畫碌嘅頭啦，咁啊呢一個頭，咁你見到兩邊頭髮都係豎起咗嘅。咁另外啦，就係有呢一個啦，個頭笠除咗落嚟嘅一個造型啦。跟住啦，再嚟一對手啦，咁啊呢啲。咁咧 Marfest 嘅造型咧就係咁上下。好啦，咁 Marfest 嘅配件咧就係到呢度啦。咁 SHF 嘅配件咧就有呢一個擘大口嘅頭啦。咁呢一個咧就有做翻嗰啲牙肉啊同埋脷嘅顏色啦。呢一個就係見到。咁啊，相比頭先嗰個咬牙咧，切齒咧，感覺咧呢個係再細緻少少啦。咁啊叫做好啦，跟住啊，亦都係啦，呢一個手啦、手掌啦，咁呢個位咧亦都可以拆出嚟，亦都可以安上去。咁就係呢一個嘅手。咁咧 SHF 嘅配件咧，亦都係得咁多啦。好啦，咁換咗個配件之後咧，換咗呢啲手啦，咁啊換咗呢個Marfest 嘅呢一個嘅人形嘅樣啦。咁你見到後面咧就係呢一個嘅頭笠啦，咁啊可以除咗上嚟。咁 Marfest 版咧就可以咁樣除咗嗰個頭笠咧，咁啊扮晒咁啊呢一個嘅形態啦。咁就係呢一個嘅配件啦。好啦，跟住我哋 Wolverine 咧 Gameverse 版咧就係換咗呢一個頭啦，咁亦都係啦，再換埋呢一個嘅打開咗手掌嘅一個金剛爪，哇！咁啊呢個就係有型，完全係氣勢。好啦，我哋就好快就見到啦，呢一隻咧就係 Gameverse 版嘅 Cyclops 同埋呢一隻 Gameverse 版嘅 Wolverine 啦。咁啊拍埋一齊咧就係都係好完全係打機嘅感覺啊。咁啊 Marvel vs Capcom 已經翻晒嚟啦，非常之有感覺呢兩隻。嗱，我已經係非常之期待之後嗰隻靈蝶啦。咁啊唔知買唔買到啦。Wolverine 就蜘蛛俠就炒價啦，咁啊 Wolverine 啊正常價啦，咁啊嘥落真係唔知得唔得。好啦，翻嚟啦，我哋就玩完呢兩隻嘅 Wolverine 啊，咁你咧兩隻嘅分別啦，咁啊其實咧價錢方面咧兩隻都差唔多啫，呢一隻咧我記得都係600零蚊入手嘅呢一隻 Wolverine，咁今次呢一隻咧就580入手啊，呢一隻 Gameverse 嘅時候，咁啊呢一隻啦 Marfest 版我會統稱佢為漫畫版啦，你會見到佢嘅身上咧嘅比較鋼條型啊，肌肉感就會係多好多。咁另外呢一隻咧打機嘅版本啦，係啦 Gameverse 嘅版本啦。咁呢一隻咧就係感覺上咧就會係大隻咗少少啦，肥咗少少啦，但係如果你話兩隻嚟講嘅形態嚟講咧，我會比較中意係嘅 SHF 版本呢一隻嘅多啲。我好中意佢呢一個爪嘅嗰個分佈嗰個位置。咁 Marfest 呢個鋼爪咧就真係鋼條得滯啦。咁呢一個情況，同埋咧 Marfest 玩得耐咗咧，咁啊都係啦。呢個你要見到我有啲軟骨散嘅情況，咁啊反而呢一隻咧就係暫時啊 SHF 版咧就係冇乜呢一個問題。咁啊都係嗰句啦。最難受嘅就係唯一美中不足就係呢一啲嘅手臂閃電毛啊，咁啊 Marfest 就做得非常好啦 ，SHF 咧就唔得啊，呢個位要扣分啊，咁呢啲咁嘅凹凸閃電毛。好啦，咁你最後啦，大家會見到啦，咁啊連埋個背景咧就可以出到呢一個絕招嘅時候啦，呢一個大絕嘅時候擺嘅呢一啲嘅 pose 啦，咁啊呢一個咧。就咁咧，愛嚟影相咧都幾有型噶啦！呢一個位就係好啦，我係 CW，咁啊今日介紹就到呢度啦。中意可免費訂閱嘅 channel，唔中意睇完就 skip 咗，或者有嘢啱你聽都唔好啦。咁啊今日介紹咧就到呢度啦。我就係 CW，中意嘅可以免費訂閱我嘅 channel，唔中意嘅睇完就 skip 咗，或者下次我有嘢啱你睇都唔頂啦。
好啦，係咁先啦，拜拜。